咁我哋今次咧會有好大嘅難度咧，就係我另外一半咧有大量嘅飾品同埋公仔咧係想展示嘅。我係 OK， 可能好多嘢擺出嚟嘅，但係全部都一定要係入晒箱入晒櫃。個 challenge 會中間點樣發展都未知道。我係自己特別衰嘅，因為我係儲好多公仔嘅，係，所以就係好混亂。屋企其實有3間房，但係都俾我塞滿晒嘅，係，所以就好想做啲家居改造呢一個問題。同埋屋企都有好多公仔啦，咁因為我有小朋友啦，咁嗰啲公仔我又好自私咁將佢擺咗喺娘家嗰度，有10大袋嘅公仔，咁都需要一個收納空間咯。因為我係孖寶嘅關係，所以我間房係最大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雖然係大，但係因為我頭先講過啦，我好中意儲垃圾啦，好中意買衫啦。anyway 好多 Chiikawa， 咁依家湧咗去客廳，依家就係我目前嘅生活狀況係有啲 work 嘅，即係我覺得對我爹哋媽咪嘅活動範圍係好大影響啦，係啦。密切留意比賽最新消息，記得 follow 我哋啊！